冇食喎。喂，我唔知點樣可以拋喎，我想試下拋喎。叫細食得㗎啦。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美國神還原之媽媽的味道啊！今日要介紹俾大家嘅一個兒時回憶嘅媽媽的味道就係魚香茄子，哈哈哈哈哈！咁我咧就搶住咧要介紹材料先啦。第一個材料咧就係茄子，咁之後仲有咩材料咧？我哋入廚房睇一睇先啊 Hello， 咁咧有茄，我哋今日煮呢個魚香茄子雞有茄子啦，同埋咧有鹹魚啦，同埋有肉碎。咁咧呢個咧就係頭先俾佢玩完嗰條茄子啦。咁我記得我婆嘅煮法咧就係咧，嗰啲茄子咧要批少少皮嘅，就唔係批晒，但係咧就類似係譬如批一行。哎呀，點解佢咁樣棘住嘅？然後咧就轉下，即係隔一行又批一行咁樣。我唔記得點解，因為好似話唔好食，即係。冇咁多皮咁樣就唔會好硬啦，其實都唔好啦，呢啲要咧切咗佢，可能俾佢掉到魚咗嗰條茄子。好新鮮啊！好，大概係咁啦。呢啲咧魚嗰啲唔要，仲係咁魚唔要。好，咁跟住個頭咧都唔好要啦，係咪？呢啲頭尾嘅嘢咧就係唔要嘅。咁譬如咧一陣間一見到呢度魚咗就切咗佢。不過我諗大概。即係一開三咁上下啦，長條型㗎嘛，食嘅時候都係咁。咁咧切開佢啦，我就覺得咁樣就得㗎啦，即係一開四，然後咧就係要用啲水浸一浸佢。我哋咧就暫時唔知道咧，其實阿婆咁樣湯，即係咁樣刨佢一間咁刨皮咧係點解？如果你知道咧係點解嘅話咧，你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，點解煮茄子之前咧要咁樣刨下啲皮佢啊？我就覺得係索味啲咯，即係嗰個皮嘅部分係唔索味噶嘛，係咪？係冇巢皮咧？咁咧，但係咧嗰個肉先至係索味噶嘛。同埋咧，有啲人咧唔食茄子，其實我啲仔女都可能唔食，我都唔知啊。因為咧，有啲人覺得食咗呢啲籽咧，佢條脷會好痕㗎。冇啦。咁浸咗佢一陣㗎啦，已經。咁而家我哋就可以擎翻啲水咧，咁就用少少叫做少少咁樣走一走油，即係用啲油煎一煎佢。咁我咧就擎翻啲水出嚟先，擎啊！咁咧要用翻我呢個油啦。5號火啦，咁咧我會落多啲嘅，不過一陣間咧啲油係可以即係裝起佢之後再攞嚟煮嘢。嗱，咁佢都有少少自呢扎啦，咁所以應該都差唔多可以落嗰個茄子落去咯。冇錯。喂，頭先明明是但。我預咗係會好激烈地炸啦㗎喎。OK，掂。你頭先開始我點知啊？第一個咧係安靜啊，呢個茄子，佢怕炒，所以佢咧就唔忍住。佢好痛噶啦，其實佢已經咧覺得好熱噶啦。忍住。但係咧係啦，佢唔出聲。到時都會講㗎。咁我係咪已經？我覺得煎到咁樣有少少金黃都得噶啦，即係又唔係真係要炸佢嘛？呢啲家庭菜。咁樣都差唔多咯，我覺得有少少金黃色嘅。我想講一樣好有啲搞笑嘅，因為我哋而家咧好似嚟咗呢度生活咧，有陣時好似感覺好似去咗一個山區生活咁噶嘛。即係好多嘢都自製啦。要劏隻羊食嗰啲。咁又唔係嘅，不過咧有一日咧，我又去我個 friend 度咧，咁去鄰居度咁啊去食 lunch 啦，然之後咧咁我。回程咧佢就借咗2條蘿蔔俾我啦，跟住咧我翻到咁我就揸車翻屋企嘅時候咧，跟住我將嗰個蘿蔔咧插咗落去嗰個飲品嗰個位啦，我覺得好搞笑，變咗好似波棍咁樣變咗。係啦，真係咧，哇！跟住我就諗，哇！原來咧喺山區嘅生活咧，就係咧嗰個車嘅飲品位咧，就係愛嚟擺蘿蔔㗎。係啊，間時喺香港你愛嚟裝 Starbucks 㗎。係啦，但係我哋一隻啱好啊，2條蘿蔔點樣啦，都揸唔到，唔知攝喺邊。哎，呢啱啦，2個位擺落去，啱晒啦，又唔使佢碌嚟碌去啊。係啦。
樣可以拋鑊？我想試下拋鑊。要西嘅，係咯咁。但我個頭自己都會。要兜翻轉頭，唔係咁下就，好嘢，勁啊！好啦，其實冇關係㗎，唔需要拋鑊㗎呢個危險動作啊，大家唔好做啊！好啦，炒個肉啦，咁咧我會用呢個咧，大家睇下呢一兜，就係咧一兜豬油嚟嘅。哦，係啊。係啦，咁呢兜豬油咧係我個鄰居整嘅，咁裏邊有少少呢兩點就係啲花椒、八角嗰啲嚟嘅。咁咧個豬油即係放喺個收溫啦，咁涼涼啲佢就會變成白色嘅膏狀，好似蠟。但係咧原來咧豬油咧係好健康嘅喎，其實我覺得都係好 natural 嘅油。咁我哋就買啲豬，我個 friend 啦買啲豬皮翻嚟咧就炸咗佢啦，然之後就分咗一啲豬油俾我啦。而嗰個 friend 就係咧我問佢攞蘿蔔嗰個 friend 嚟嘅啦，即係我擺喺嗰個車嗰度嗰個蘿蔔咧。豬油蘿蔔 friend。咁咪咪滗啲豬油落去咯，跟住開鑊咯。咁咧話說咧，我前幾日咧都係用豬油咧去到整呢個叫做咩臘味煲仔飯，真係好好味喎！覺得哇好，即刻倒咗啲肉落去先，拜拜。其實我煮咗好多年飯咧，我都仲好驚彈啊！咁啊炒咗啲肉碎先啦，咁咧就順便將啲鹹魚都掟埋落去一齊炒咯。咁咧話說咧，其實呢度咧 Calgary 啲鹹魚咧唔係香港嗰啲咧一嚿嚿乾嘅喎，咁咧佢係呢啲咁樣嘅油浸。其實我覺得佢個樣好似鯊魚咯，不過咧其實佢係油梅香馬有鹹魚啦，咁佢係油浸嘅，油浸住嘅。係啊，咁啊試下佢好唔好味？咁通常炒肉碎咧，佢都會有少少出水啦，其實係唔需要理佢嘅，只要炒多一陣間咧，佢就會吸收翻嗰啲水噶啦，所以唔使理佢啦。我都唔知係蒸發咗定係吸翻，總之佢就會冇咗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醬底咧，我會加啲蠔油啦。你會唔會講份量啊？定係隨量啊？就冚唪唥都。媽媽嘅味道就係冇份量啊嘛，就係隨量。我覺得咁多就差唔多啦。哇，好香！我而家聞到好香嘅鹹魚味啊，同埋嗰啲醬咧加埋一齊咧，嗰啲味咧好香啊！咁咧，我會加少少呢個叫咩？沙茶醬？唔係。茄汁？唔係。叫做咩？黃豆醬。黃豆醬。咁咧，由於咧我係唔知點解，淨係咧我買親咧都係咧買辣嘅，我都唔知點解，所以細路應該都食唔到嘅呢個餸。咁落少少咯，一羹。咁跟住咧係要加啲水，等我攞啲水先。咁咧要加啲糖嘅，因為蠔油同埋黃豆醬都係鹹噶嘛。咁我加2羹糖，應該唔夠味先再調味啦，係咪？大家話係唔係？咁就俾啲水啦。咁我咧會加少少老抽嘅，因為我覺得老抽個顏色咧先至靚噶嘛，有少少。咁就煮翻滾佢啦，洗手先。每一次煮餸都會洗手，洗好多次手，因為我唔中意隻手油淋淋咁樣摸啲嘢，核突。好，咁而家咧佢已經喺度炸啦，係咪？咁我就落翻頭先嗰啲茄子落去咯，佢可以落多少少水，冚一吸蓋，咁就吸一吸蓋啦，中火就得啦。哇！而家呢個咧似模似樣，同埋好香添啊！不過我諗加香嘅就係用嗰隻乾鹹魚咯，同埋其實咧我應該落辣椒喎，落一隻辣椒咧係會仲好味啲嘅。不過算啦，我唔記得。我記得我嗰陣時屋企咧食魚香茄子咧係出街食嘅，即係其實咧呢啲餸咧好似喺屋企咧煮唔到咁樣，又或者我媽原本係唔識煮啦。但係當有一次咧，突然之間唔知我媽喺邊度學啦，又或者唔知聽過邊個朋友講之後咧，陳師奶佢屋企突然間喺屋企煮咗出嚟喎。
然之後大家咧成家都覺得哇好勁啊你，好勁啊你咁樣，即係嗰個咧同而家成日都有 YouTube 睇，然之後 YouTube 學到咧嗰個係好唔同嘅，即係嗰啲近時嘅煮法咧係由即係唔知邊個師奶傳俾邊個師奶，傳俾邊個師奶，又或者佢睇報紙學翻嚟，即係突然之間有一道咁嘅菜喺屋企能夠食到咧，咁嗰時成家人都好開心嘅，我記得嘅就係咁樣。咁與此同時，我就覺得咧應該係有啲葱嘅，其實有一啲葱應該喺入邊咧係要一齊煮嘅，然後有一啲葱咧就係淋面嘅，我覺得係咁，所以咧我而家決定咧會咁樣做嘅，就留翻2條咧，陣間鋪面嘅，然後呢一堆咧我就諗住掉埋落去一齊煮，因為咧呢個威爸咧係好中意食葱嘅，葱啊，掉埋落去啊！已經好靚啦，咁樣得㗎啦，食得㗎啦，未食啦不如。煮多一陣先，吸多1分鐘，1分鐘。咁呢個咧，我覺得咧就係要將佢切翻一粒一粒咁咯，係咪？唔夠揀佢啦。哇！呢個咧就係魚香茄子啦。本來咧喺屋企咧食唔到嘅，但係咧我媽嗰陣時咧就煮咗，而家我老婆咧就煮俾我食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嗰個茄子咧咁樣刨法咧，其實一來就係索味啲啦，我諗；二來就係其實都靚啲嘅喎。你睇下，好似紅白藍膠袋咁樣㗎。咁我即刻覺得唔靚。好味喎，好腍同埋好入味。我覺得咧唔好太腍到腍白白嗰啲啊，即係咧咬落去有少少爽咧，我覺得幾好。但我一陣咁食咧，我喺街食咧會好油同埋好鹹嘅。咁呢個咧其實唔係好油，我見到有鹹魚嘅香啦，但係太鹹咧係唔好食嘅，揦脷食到。有時出街食嗰啲食到咁。如果呢個餸能夠喚起你一啲嘅回憶嘅話咧，請你 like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同埋咧將呢條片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最後就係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你屋企有啲咩秘方喺度煮呢個魚香茄子嘅。我哋嘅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，拜拜。